我哋東澳古道出發啦！起步！好，東澳古道出發。哇，好靚啊，個景。最犀利唱歌嚟㗎。今日唔係 Leo 團啊，但係冇辦法，呢排 Leo 好興，個個喺度嘅研究 Leo 啊。快得滯又影唔到啦，變咗。係啊，啱啱啊，而家啱啱好啊。喂，早晨早晨。早啊，大家。唔該晒。可呢度佢要行咗過嚟呢度啊。去各位。來。哇！走到去好似都咁上下位置嘅喎。好啊，嚟啊！好啊，正啊！車都冇問題㗎。喺度改深屈路啊，正式起步啦！我哋好多深屈路，慢慢啦，急嘅，係啊，慢慢。煞晒氣，我陪你。好斜，佢哋走晒，我一個人推車。哇，好靚啊！救護車，唔知係村民受傷定係咩人受傷？坐前邊啦，你坐喺後邊。係啦，你咁位。係啊，你咁靚個山。好啦，我哋嚟到邊度啊？大嶼山啊，郊野公園啊。啊，好。不過俾個標題呃咗啫，又話休閒，一啲都唔休閒。係你哋唔休閒，我休閒。佢哋上咗大佛，我在下邊等。各位，我哋喺度散啊！各有各散啊！好，拜拜啦，下次見啦。好啦，兵分兩路啊！佢哋落去石壁食飯。好啊，我哋劈咗落大澳。好，嚟到環水道啊！到大澳街市。哇！嗰班爬坡團啊，喺度偶遇佢哋啊！